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睇緊呢條片嘅朋友，如果你中意今集嘅內容，希望你訂閱我哋頻道同按個 like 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各位好啊，又嚟到長毛分享時間啦！而家見到台面上面有一嚿硬掘掘嘅嘢啦，咁呢個係咩嚟嘅？呢個其實係 Tumakwa 嚟嘅，即係叫做斧頭扒。Tumakwa 個意思其實係嚟自印第安文嘅，原意係點解呢？ Tumakwa 係等於印第安人個斧頭，就應用咗喺牛扒嗰度。咁有個餅啦，就好似斧頭啦，咁我哋就做 Tumakwa 啦，即係咁樣樣。出邊餐廳支骨冇咁短，咁但係因為我屋企啲 pan 啊嘛，焗爐全部空間有限啦，咁我就叫人幫我鋸短佢嘅，鋸出嚟嗰支骨亦都喺度嘅。咁依嚿有幾大呢？度一度俾大家睇，長大概有21.5 cm， 即係8寸半，闊呢6.3 cm 左右，即係2寸半。其實食斧頭扒或者食牛扒，其實一定要有厚度嘅，你太薄呢，其實係冇意義嘅。所以我叫人幫我切到咁厚。今次我哋就會煮一個斧頭扒，再配一個好簡單嘅 sauce 就可以做一個大餐嘅啦已經。今集簡易斧頭扒配 Béarnaise sauce。首先煎牛扒嘅時候呢，咁硬掘掘係冇得煎噶嘛，一定要擺落雪櫃等佢慢慢咁解凍，千祈唔好擺喺室溫嗰度解凍。點解呢？因為如果擺喺室溫嗰度解凍呢，佢啲血水就啤啤聲咁飆晒出嚟噶。如果你擺喺雪櫃嗰度慢慢解凍，啲血水就唔會嘔晒出嚟啊。同埋有一個好重要嘅原因就係唔會煎啲室溫牛扒噶，因為煎室溫牛扒係好難控制你入邊嘅生熟度。有人習慣一定要室溫牛扒，咁呢啲都冇所謂嘅，各施各法嘅啫。其實呢啲都係，如果調味嘅話都唔會係硬掘掘調嘅，我哋係會都係等佢解咗凍先。咁呢嚿我預佢可能2至3日啦都要，咁啊先擺落雪櫃等佢解凍啦。喺蒸牛扒之前，我哋先做咗個汁底先。首先我哋會有乾葱，需要將佢切粒嘅。切完乾葱之後，我哋會需要用到2種 herbs 嘅。第一種係 Tarragon， 即係叫龍膏。第二種呢一種咧好特別嘅，佢個樣咧其實有少少似 parsley 嘅，亦都有少少似我哋啲番西，但係其實佢唔係嚟嘅。佢呢個叫做細葉芹，買嗰時唔好買錯，因為佢個葉細好多嘅，千祈唔好買錯 parsley，個味唔同㗎兩隻。先輕輕沖一沖洗佢先。我哋先攞部分嘅 Tarragon 同埋部分嘅 truffle 出嚟，然後我哋將佢切碎嘅要，然後將佢哋擺埋一齊。跟住我哋要準備一個不鏽鋼嘅煲，點解呢？因為我哋會煮白酒同埋白酒醋嘅，但係有酸性嘅千祈唔好用有異結塗層嗰啲煲，因為酸性咧係會將個異結塗層破壞咗佢嘅。個白酒、白酒醋、乾葱，然後 herbs 碎，加咗幾粒黑椒，滾起之後轉細火。等佢慢慢 reduce 到得翻1-2個 teaspoon 就可以啦。已經煮到好少啦，但係呢個程度都未得嘅，要再煮多一陣就可以噶啦。呢個程度就可以啦，你見得翻少少嘅啫。咁我哋就可以熄火，因為你再煮落去係好容易會乾晒嘅。跟住我哋就過篩，然後要盡可能將啲汁壓出嚟。呢個係我哋 white wine vinegar reduction 啊，先擺開一邊先。然後我哋會將剩低嘅鷹芫茜搣晒葉出嚟，然後將佢切碎備用。Tarragon 都係，淨係要葉，唔好要菌。呢個時候我哋需要處理翻我哋塊扒啦。可以見到其實解凍完之後咧，已經撳得到入去噶，係軟咗噶啦已經。然後我哋稍微調一調味先，喺上面落少少鹽。底面都要，可以喺扒上面落少少油，捉一捉勻個表面。另外嗰邊都係。可能會有人問啦，咁點解唔使醃味嘅呢？因為其實如果你牛扒好似我咁大塊嘅時候，你如果要醃就肯定唔係15分鐘至半個鐘頭內嘅事啦，因為醃味係需要時間嘅。如果好似我呢塊差唔多2寸半嘅，你起碼要醃佢半日以上先至入得到去嗰啲味。落唔落黑椒粒嗰啲啊？唔好落，因為我哋會用 high heat 去煎嘅，慢火好容易會令啲黑椒粒 burn 啊，就會苦噶啦到時。所以黑椒呢啲最後先至落嘅都係，所以純粹加啲鹽加啲油就可以噶啦。
先用大火燒熱個 grill pan 先。如果你想個扒有啲紋，最好用 grill pan 去煎，你就會容易做咗啲格仔紋出嚟啊。平底鑊咧就做唔到啲效果嘅。同埋 grill pan 有個好處就係啲油咧可以落咗落去中間條罅度，就唔使啲油浸住塊扒啊變咗。另外我見過有啲人上網教倒啲油落個烤文鑊裏邊去煎扒，倒啲油落去，你啲油咪填平咗個坑咯，使乜用烤文鑊啫？直接用平底鑊煎咪得咯。燒熱咗之後，我哋就可以擺塊扒落去。我哋會係每一邊煎去15秒嘅，個骨向上10點鐘方向左右。15秒之後將佢反轉，同樣15秒。將佢反翻過嚟。呢個時候，如果你想佢有格仔紋嘅，你可以打斜少少。再將佢反過嚟。其實你已經見到係好清晰嘅格仔紋啦，有。然後煎一煎側邊。呢個時候熄火。好清晰嘅格仔紋啦，另外一邊都係啊。然後我哋會擺落焗盤嗰度，我哋會入焗爐，然後為咗令到個扒唔會浸住喺啲水同埋啲油嗰度咧，我哋係會落個架。呢個時候我哋就擺落焗爐啦。入焗爐嘅話，我哋會用210度去焗佢，最少8至15分鐘，視乎翻你想食嘅生熟程度。如果好似我屋企咁樣，我哋想食 medium 嘅時候，你係大概15分鐘，或者攞去插支溫度計，焗到佢入邊核心溫度係54度左右就可以噶啦。而家我哋就擺入焗爐啦。要視乎厚度嘅塊扒，真係我依塊咧就差唔多18分鐘啦，已經燒咗。而家俾大家睇一睇佢核心溫度幾多，吉最後嗰個位。而家又大約35度，即係其實仲係 blue 嘅狀態。如果每次加嘅話，最好係5分鐘、5分鐘、5分鐘咁加上，千祈唔好太耐。太耐嘅時候好容易會係一下唔覺意就 over 咗啦。又5分鐘，而家又試一試。差唔多啦，而家俾大家睇一睇佢核心溫度係幾多，大約50度左右。其實依家就可以收手噶啦，因為你仲要 rest 佢半個鐘頭嘅。其實煮牛扒最好係點呢？就係你焗嘅時間，就係等於你 rest 嘅時間。只不過係因為通常太忙啦，大概 rest 佢10到15分鐘就算噶啦。rest 完之後佢咪會涼咗，咪凍咗咯，冇錯。所以之後我哋係會再煎一煎翻佢嘅。所以千祈唔好一嘢去到54度。你一嘢去到54度之後呢，你塊牛扒就好容易會 overcook 噶，因為而家佢入邊仲有溫度上升緊嘅，要預翻少少空間俾佢上升嘅。rest 嘅話，用個錫紙焗一焗佢，就可以 keep 住個溫度。先啦 rest 大概15到20分鐘先。喺牛扒 rest 緊嘅同時，我哋做埋個醬汁啦。首先落1個 teaspoon 嘅 Dijon mustard， 然後加少少鹽，2個蛋黃，記得係蛋黃唔係全蛋。另外我哋會準備一個 carrot fried butter 嘅，先擺喺一邊，攪勻佢。攪勻咗之後，我哋就要坐熱水去打白個蛋黃。其實個做法有少少似 Hollandaise sauce 嘅。
準備一個熱水，你可以開一個細火，坐住個水溫，都唔會太高，就冇咁容易將個蛋黃煮熟咗嘅。然後喺上面攪，呢個時候你會見到啲蛋黃開始偏白嘅，就已經係開始打發緊㗎啦。所以要時不時拎起，唔好俾佢太熱。如果你個盤底太熱嘅，即水溫太熱咧，就會將個蛋黃煮熟咗㗎，就會失敗嘅。你會見到開始個蛋黃係結身嘅，咁就開始接近完成，已經可以畫到個白字，個蛋黃就完成㗎啦。而家個狀態就係結身，畫到紋唔會即刻散就可以㗎啦。跟住喺盤底嗰度擺塊布，方便唔會揈嚟揈去啊。然後我哋要開始落 caviar butter， 一路攪一路落，同樣都係慢慢落，視乎翻你自己中意嘅稀結程度。呢一個程度咧就可能會比較結身少少，你可以再落多少少 caviar butter 落去嘅。跟住就落翻我哋之前做好嘅 white wine reduction， 落2個 teaspoon， 加埋啱啱嘅 herbs 碎。最後落少少黑胡椒粉，試一試味。如果嫌佢唔夠酸嘅，可以再落多少少 white wine reduction。然後我哋先擺喺一邊。20分鐘之後，或者到你要上餐嘅時候啦，準備一片牛油擺落去啦，煮溶咗佢先，俾少少味落去，加少少鹽。燒熱咗個 pan 之後，呢個時候我哋先擺啲蒜頭同埋香草，然後當你聞到好香嘅香草同埋蒜頭味之後，就可以擺塊扒落去啦。呢個時候將個鑊提一提起，將底下嗰啲油醬塊扒上邊，大約1分鐘之後將佢反轉，重複翻頭先嘅動作，辣埋每一邊就可以㗎啦。每一邊大概30秒至1分鐘。最後熄火就可以直接上碟㗎啦。最後我哋就嚟切開佢啦，先沿住條骨切咗先。大家見到入邊仲係好粉紅嘅。睇翻你想食幾大塊啊？通常咧我哋就會短少少咁切上去嘅，就唔會咁樣打斜切上去，因為太長啊，食得唔方便嘅。入邊仲係好粉紅噶，呢個就係 medium 啦。我哋就可以嚟一個簡單嘅擺盤，先擺翻條骨喺度。最後就加埋我哋個 Béarnaise sauce， 咁呢個虎頭扒配 Béarnaise sauce 亦都完成咗啦。咁希望大家中意啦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我哋可以上邊落翻少少黑椒粒，落少少粉紅葉。今集亦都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收睇。詳細食譜我哋會上傳喺 Facebook 專頁嗰度，有興趣嘅話可以上去查閱。另外，如果中意我哋頻道嘅話，希望可以訂閱我哋頻道同按個 like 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中意啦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